開始之前咧，我哋都將要喺呢段時間咧，求神嘅聖靈嚟到引領我哋，好嘛？我哋一齊有個禱告。創造諸天萬物嘅主，我哋知道喺天上地下唯一嘅神係你，唯獨是你，所以我哋嚟到你嘅面前，我哋真係嚟到去敬拜你，嚟到去真係尋求你，願意神你嘅靈喺中間裏邊嚟到喺我哋嘅心裏邊嚟到去工作，讓我哋喺今日呢個嘅 AI 嘅世道嘅裏邊有更多嘅認識，有更多嘅理解，以至我哋今日點樣樣嘅行事為人，真係能夠活得出嗰個信仰、嗰個生命嘅真諦。簡單嘅祈禱，奉耶穌聖名，阿門。OK，咁咧就嗱，咁咧就其實咧今日嘅時間係咁樣樣用嘅。OK，咁咧就嗱，今日咧就個題目就叫 AI 冇人性啦吓，咁咧就佢唔係人，所以佢係冇良知嘅。咁良知係咩嘢嚟嘅咧？咁良知極值咗幾多錢咧有時睇啲人都咁問嚇。咁點解咁緊要咧咁咧就我就會用四個部分嚟到去探討嘅，就係第一個部分咧，我就同大家講下啲戲經先啦。咁原來呢啲嘅戲裏邊背後咧，都係提出一啲都好緊要嘅道德嘅問題。OK，咁然之後咧，從呢個嘅開始嚟講咧，就討論下咩叫道德，咩叫做倫理。咁道德同埋倫理咧，喺哲學上邊又好，喺信仰上邊咧，都係一個好大嘅題目。到落到去實踐嗰度，仲更加嘅複雜嚇。咁所以咧，即係我都只能夠可以好簡單嘅嚟到同大家講一講咩叫做道德，或者咩叫係倫理。咁以至到能夠咧，就係將今日嘅課題咧，能夠好好嘅講解到出嚟。咁第二個部分咧，就係從倫理到演算法啦。咁如果我哋要 AI 幫我哋做嘢嘅時候，佢需唔需要有一啲嘅道德嘅操守呢？如果佢需要一啲嘅道德操守嘅時候，呢個道德嘅操守點樣樣嘅嚟到去實踐出嚟呢？或者我哋做電腦嘅點樣樣將佢擺喺個 program 嘅裏邊，以至到佢能夠將我哋所要有嘅道德嘅操守都能夠咧就係實踐咗出嚟呢？咁咧，呢個就係一個人工智能嘅道德嘅邏輯，OK？咁咧，第三個部分咧就話外化良知同埋經驗學習啦。咩個外化咧？外化就 externalization 啊，即係話咧即係有啲嘢我唔做，我俾人做即係例如話，我哋依家有好多嘅嘢，我哋等 AI 同我做嘅時候咧，我哋係 externalize 我哋嗰個 ability。咁呢個外化其實係一個都幾 common 嘅嘢嚟嘅，例如話你屋企唔做家務，你外化出去俾啲菲傭啦，或者你咧自己啲數唔係好掂，你外化出去等呢一個嘅補習天王咧嚟教你個仔嘅數啦，呢啲全部都係一個外化一個嘅概念嚇。但係呢個外化嘅概念係好定係唔好咧？點解會影響到我哋嘅良知嘅咧？咁啊，同埋到最後咧，嗰個經驗學習究竟係點有啲咩嘅影響咧？咁咧即係呢個咧同大家去探討嘅時候，就發覺到咧，原來呢個外化咧係對我哋人嗰個嘅同世界嘅理解係都有幾大嘅衝擊㗎嚇。咁第四個部分咧就係講到律法、聖靈、AI 同埋良知啦。咁即係一如以往啦。咁我都想將一個信仰個部分咧，就擠喺最尾嗰度。咁啊，從嗰個信仰個角度咧，去點樣樣去睇人工智能，特別喺今晚呢個課題咧，就係人工智能同良知同道德倫理。咁聖經裏邊去點樣樣嚟到去回應咧咁呢個係一個都係一個都好迫切嘅一個嘅題目。其實都對我哋嚟講都有好大嘅反省嘅，就係今日我哋作為信徒，究竟我係咪真係嚟到行緊主嘅道咧？定係我點樣樣嘅嚟到去定位，以至到我喺呢個嘅 AI 嘅世代嘅裏邊，能夠擺得啱個位又唔好話攬住 AI，哇！真係照如珠如寶，亦都唔係話咧有嗰種嘅恐懼啊，將 AI 抗拒。咁但係問題喺呢兩端嘅裏邊嚟講咧，我哋點樣樣揾出一個好嘅平衡點咧？呢個係我哋要去探討嘅地方。OK，大家如果冇咩嘅問題嘅話咧，咁我就開始咯。第一個部分咧就同大家睇幾套戲。我相信大家都當中應該有啲中意睇戲經嘅人嘅嚇。
咁咧呢個咧就係咧第一部嘅戲咧就叫做 Minority Report，第二個咧就 RoboCop，第三套戲叫做 I Robot 嚇。咁然之後咧就會講到呢個道德同埋倫理啦。咁咧即係一個同理心、責任同埋情景嘅交織。咁呢個其實即係好簡單，好簡單同大家交代一下嘅啫。咁咧就以至到大家明白到咧今日嗰個人工智能咧佢係點樣樣嘅。將一個嘅倫理嚟到去應用出嚟，其實呢個一倫理咧喺好多方面都有好多嘅應用嘅，例如話喺醫學上邊啦，喺social media 裏邊啦，或者就算我揸車都要講到道德倫理，因為我架車會唔會撞死人咧嚇？如果有個情況一係即係要做一個決定道德嘅決定嘅時候，究竟我點樣去做咧？咁呢個其實全部都係同道德倫理有關嘅，OK？咁嗱，首先講講戲經先啦嚇。咁第一個部分電影同埋道德倫理。咁大家有冇睇過 Minority Report 㗎？如果有嘅話，俾個手指公我啦，好嘛？咁我唔使講咁多內容啊嘛，有人睇過，咁得啦。咁咧呢套戲咧，咁即係梗係啦，有個靚仔做呢個Tom Cruise 湯告魯斯你要做咁其實呢個嘅，但係如果大家記得裏邊嗰個嘅情節咧，佢就話到咧係咧原來咧佢係講到咧有一個嘅即係有一個預知能力即係咧一個嘅 pre-crime 嘅一個嘅組織啦係特別嘅警察部門。而呢個咧就警察部門咧就叫做先發制罪嘅部門咧，就話到咧佢可以利用科技同埋咧預知嘅能力咧嚟到去逮捕一啲即將會犯罪嘅人。咁起初你聽起嚟咧就覺得哇咁啊好喎如果我想殺人嘅話咧，佢預知到我會殺人就唔會就可以阻止到我唔會殺人，或者咧佢預知到我會打劫銀行，我就唔會咁咧即係聽起嚟十分之即係開心嘅事情。但係咧喺個過程之中咧，Tom Cruise 咧佢發現到原來咧佢亦都係當中嘅一個，佢以為佢自己嚟到去好努力維持嗰個嘅治安，結果咧佢係其中一個。咁咧所以咧即係呢個突然其來嘅呢個咁嘅轉變咧，令至到咧 Tom Cruise 嚟到去面對呢個咁嘅情況啦。咁咧本身咧去捕捉人嘅，點知結果咧就俾人捕捉。OK。咁咧就當然啦，咁 Tom Cruise 咧佢自己去點樣樣嚟到去處理呢個嘅兩難之間嘅衝突咧咁裏邊所探討嘅主題咧，其實就係一個自由意志同埋宿命論咁人係咪真係注定會犯罪？咁我注定犯罪嘅時候，咁即係我命定我要犯罪嘅話，咁我命定一定要坐監咯，係咪？命定一定要我即係因為有咁嘅意圖嘅緣故，你要捉我嘅坐監咁所以有時都覺得都幾怪㗎我都冇犯過罪心裏邊，如果你計我心裏邊所諗嘅嘢嘅話咧，我一早就即係萬劫不復啦咁第二個咧就係監控同埋控制啦。咁喺呢個嘅戲嘅裏邊嚟講咧，就其實咧佢有好多嘅咩嗱？呢個就係嗰個三個人佢呢個一個嘅預知啲人犯罪嘅一個嘅組織。咁咧同樣地咧，其實咧喺我哋今日嘅社會嚟講咧，上次我都有講過，就話到咧，其實有好多人工智能嘅軟件咧，佢已經咧調查到一個地步咧，就話到咧有啲地方咧。佢係犯罪率高嘅話咧，佢會部署更多警察喺嗰度嚟到去巡邏嘅。有啲犯罪率少嘅咧，佢就有少嘅警察。咁但係呢個係咪等於能夠可以防止到犯罪咧？呢個就真係好難講因為咧越多警察咧，你就會揾到更多嘅罪。有更多嘅罪嘅時候咧，你會擺更多嘅警力落去。咁所以咧，呢個咧係一個沒完沒了嘅一個嘅情況。咁所以咧，呢個大家都可以值得討論。第二點咧就話到咧，即係佢一個嘅監控同埋嗰個控制。咁咧就咧，其實咧每一個人咧都喺一個嘅社會嘅監控嘅裏邊。你一有即係如果警察一嚟到睇一睇你個身份證，然之後咧查你嘅背景，乜都知嘅時候咧，咁你喺呢個嘅監控嘅底下裏邊咧，其實咧喺某啲嘅國家咧。真係喎，好似真係咧，特別社會治安係好好嘅喎，因為咧全部都有監控
咁但係咧喺呢個咁嘅監控嘅裏邊咧，你嗰個人嗰個自由就受到限制啦。咁而呢個如果人係好安分守己，究竟佢係咪真係嚟到即係順服呢個嘅管治咧？定係話即係上有政策下有對策咁嘅情況咧？咁然之後咧，到最尾嗰樣嘢咧，就係到咧係公義同埋道德之間嗰種嘅判斷啦。懲罰一個尚未犯下罪案嘅人，咁佢喺道德上係咪真係已經過咗界犯咗規咧？而係即係要佢犯咗罪先至去審佢咧嚇。咁咧嗱，呢個就係一個人面嘅識別嘅一個嘅軟件啦嚇。咁所以其實呢套戲咧都係好 prophetic 嘅嚇，因為佢都好早之前佢已經就即係預測到啦嚇，有個咁嘅情況。咁而去到最尾嘅時候咧，佢有呢啲咁嘅細細個嘅 drone 嚇，咁咧佢就周圍走咧，就嚟到去咧去捉嗰啲人，去監視啲人嘅嚇，咁就等於今日咧，我哋而家都講啦，即係最殺食嘅技術咧，今日嘅殺食嘅技術咧，原來咧係識得揸呢啲咁嘅 drone 嘅飛機，咁啊可以揾到食嘅喎嚇，咁啊嚟話送貨好啊，做一啲咁嘅 drone 嘅警察都得。咁咧就即係個世界係正在變嚇。咁 anyway 啦，咁呢套戲係一個俾大家一種咁嘅一個嘅提問。第二套戲咧仲更加舊，就叫 RoboCop，我相信有更多人睇過，因為呢套戲都好多人都好中意㗎。因為咧有第二集、第三集咁嚇。咁當然啦，通常都係第一集係最精彩㗎啦。咁我呢套戲嘅背景咧就話到咧，嗰個嘅警察就係呢部戲嘅主角。咁咧佢就咧去查案嘅時候咧，結果咧就差唔多俾人打死。咁咧就結果咧佢就拎咗嚟俾人做咗一個機械人，即係半人半機械嘅一個嘅警察。咁咧，從此咧，佢就喺佢自己角色嗰個混淆嘅裏邊咧，嚟到揾佢自己究竟係邊一個。同時間地咧，因為佢係半機器人嘅話咧，佢要咧跟住即係警察局或者嗰個嘅保安公司所俾佢嘅指令嚟到去執行。咁咧，佢從而咧就產生出一咗好多嘅衝突啦。咁呢部戲咧，佢就係到第一咧。提出嘅問題，第一咧就係當執法者由機器同埋企業嚟到控制嘅時候咧，會唔會有可能有真正嘅公義咧？嗰個企業會唔會真係唔為錢嚟去主持嘅公道，定係話即係喺呢個嘅利益同埋個社會嘅責任裏邊點樣揾到嗰個平衡咧？第二點就話到當人俾機器化嘅時候咧，人性同埋良知係能唔能夠保存？咁呢個亦都係主角裏邊咧最混淆嘅地方嚇。佢都唔知道自己究竟係邊個嚇。咁咧即係倫理同埋人性啦。就機械人咧嘅戰士咧被程式化咗之後咧，裏邊嗰個執法嘅指令咧，佢有佢自己嗰個嘅subjectivities 啊，佢有佢嘅自我。但係同時間地咧，佢亦都係一個機械人咧，佢要跟住嗰個指令嚟到做嘢咁，所以咧帶嚟佢自己一個內心有好大嘅掙扎。OK，咁第二個咧就係面對咧就係到咧佢自己係人定係機器？咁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今日仲更加大添，因為當我6月參加嗰個 conference 咧，佢都有問過咩叫 humanity 嘅。佢話根本就唔似人，係咪？人仲衰過呢一啲嘅動物，我哋嗰個 morality 啊，我哋嗰個道德水準仲衰過啲動物。咁所以咧，佢有啲嘅學者咧，佢提出就話到咧，我哋唔好用人嚟到做一個嘅依歸，嗰個 humanity 或者嗰個 morality，我哋咧就佢一個嘅概念式嘅一種嘅道德水平。呢個咧概念式嘅道德嘅水平咧係最完美嘅。我哋砌一個，然之後將呢個咁嘅概念式嘅道德標準咧，就擠落去機械人嗰度。咁換句話咁講咧，哇！咁仲好過咁整出嚟嗰啲機械人，咪仲好過人哇！咁呢個即係又有啲咩咧嚇？咁啊搞到我哋個頭都亂晒龍啊，諗又諗到亂晒龍啊！咁呢套片都係幾值得睇嘅。OK，咁第三套片咧就亦都係比較新一啲啦，就係呢個 I Robot 啊。咁咧就係呢個咧就係係由Will Smith 嚟做主演嘅。OK，sorry。OK。Will Smith 嚟到主演嘅。咁呢個故事嘅情節咧，大概係咁樣樣嘅，就係到咧
有個科學家咧突然之間咧就俾一個機器人咧就殺死咗。咁咧就，但問題咧，基本上呢啲機械人咧，佢通常咧要守住一啲咧唔可以違反嘅規則嘅，有3條大嘅規則佢唔可以違反。咁但係咧，所以咧呢個機器人咧能夠殺死一個嘅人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如果一個機器人能夠殺到人嘅話咧，咁其他嘅機器人咧都會有咁個可能性嘅喎。因為喺 Will Smith 佢嗰個社會裏邊嚟講咧。嗰啲機器人咧已經咧就周街都係噶啦，啊幫阿毛去買餸啊，有啲咩嘅嘢啊，執頭執尾啊，嗰啲機器人咧就任勞任怨地咧好使好用嘅。咁但係問題突然之間有一個機器人能夠有一個殺人嘅能力嘅話咧，咁咧 Will Smith 嚟到去追查，咁原來咧背後有一個更大嘅陰謀嚇。咁咧就係個主題嘅重點就係到咧機器人咧係只係依循嗰個規矩啊，定係話可以超越佢個程式？咁而呢個問題咧，其實亦都係今日有啲嘅即係一啲嘅學者咧所探討，就係到會唔會有一日機器人都有佢自己嗰個自我嘅認知啊？啊！如果脫離咗一個嘅就即係變成一個不受控制、不受人控制。但係如果從另一個角度睇，如果佢個道德標準係更加好過人嘅話，What's wrong with that？係咪啊？咁啊，即係人根本依家都好多人不受控制啦。如果唔係，就唔會有 KK 園咁嘅成個村嚟到去做呢啲咁嘅作奸犯科嘅事啦，係咪先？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大嘅 question。咁咧，人類對科技嘅依賴啦，嚇。當社會將個信任交到俾個機器嘅人，係咪有一個好大嘅風險呢？因為原來呢個機器人當佢大咗個地步咧，佢可以有生殺之權嘅喎。咁咁人究竟會唔會變咗一個廢人呢？係嘛？即係乜嘢都機器人做晒嘅話，人究竟佢個生存嗰個目標啊，成啊，即係會唔會即係有好大嘅衝擊嚇？咁第三個係正義同埋責任啦。如果機器人能夠行動嘅話咧，但係無法承受嗰個道德責任嘅話咧，咁嗰個責任何在？即係例如話我屋企有架鏟泥車，咁啊唔覺意咧撞死咗隔離村嗰條牛。咁究竟係架鏟泥車？我話唔關我事喎，係個鏟泥車嘅喎嚇。咁咁當然啦，我嘅 neighbor，我嘅鄰舍就講佢話冇搞錯，架車係你嘅，咁你都一定要負責任啦嚇。咁但係如果當呢個社會充斥住呢啲好有自主權嘅機械人嘅話咧，咁嗰個責任係喺邊一個度咧？係咪喺製造公司嗰度咧？咁而今日嗱有好多嘅自動駕駛嘅汽車啦嚇，咁嗰個責任係喺邊度咧？咁當我哋嚟到去將呢啲嘅道德倫理應用喺嗰個人工智能嘅時候，嗰個應用嗰個程度係去到邊度咧？係咪真係可以任得呢個咁嘅自動駕駛嘅汽車或者一啲嘅人工智能嘅一啲嘅自己嚟到去實踐嗰啲嘅道德標準人就可以完全全唔使理咧咁嚇。咁所以其實咧，呢3個戲咧，其實咧我特登攞出嚟，其實有好多攞出嚟就係想同大家即係刺激下一個嘅 icebreaker，一個嘅即係等大家都開始吞現翻呢個今晚所討論嘅題目，就係話到咧喺 Tom Cruise 佢呢套戲嚟講咧，佢就話到咧沒有自由嘅未來係咪一個被鎖定嘅枷鎖咧？即係如果當人都一睇到你嘅意圖係有個咁嘅意圖嘅話，會唔會等於你你以後咧即係永不超生咧？咁第二個咧就係話到一個沒有靈魂個安全啊，即係一個虛假嘅保障嚇。喺 Will Smith 嗰個情況嚟講咧，呢啲咁嘅 robot 咧，你認為係好安全？如果有一日呢啲咁嘅機械人有佢自主嘅能力突然之間一班嘅人係咪如夢初醒地去？但係問題喺嗰陣時間，我哋嗰個信到一個地步咧，我哋完完全全變咗一個廢人。咁嘅時候，我哋點樣樣嘅嚟到去回應咧？咁嚇，第三個係沒有良知嘅公義咧，即係一個冰冷嘅機器即係一個冰冷嘅機器。咁嗱，呢3套戲咧，其實都係都提出好多個問題啦。咁到我哋依家嚟到去真係去現實地，依家我哋有人工智能啦，我哋點樣樣將呢啲咁嘅道德嘅問題喺今日呢個人工智能嚟到實踐咧？咁，但係喺我哋
去探討呢一個問題之先咧，我哋首先咧嚟到去了解一下乜嘢叫做道德，乜嘢叫做係倫理先嚇。我哋咧就去到第二個 chapter 嚇，就叫做咧道德同埋倫理。咁咧好簡單嚟講咧，個定義就係到咧咩叫道德咧？係人喺實踐嘅上邊咧誒。人咧喺實踐嘅實際嘅對與錯嘅觀念同埋行為，OK，倫理咧係對道德嘅反思同埋研究。即係換句話講咧，即係其實道德係一個好實踐性嘅，就係喺今日喺呢個位裏邊嚟講嚟話，我同大家約好咗啦，今晚咧我就會有個講座叫你哋嚟，突然之間我甩底啊，咁係咪啱定錯咧？梗係錯啦，係咪？呢個係一個實踐性嘅情況。但係當我哋講到倫理嘅話咧，我哋就從一個系統或者從一個比較宏觀一啲嘅去理解。咁因為咧，原來咧倫理咧係佢有好多嘅唔同嘅倫理嘅觀念嘅。唔同宗教有唔同嘅宗教倫理嘅觀念，而啲咁嘅倫理嘅觀念咧，影響到我哋對於一啲嘅事情嘅一種嘅抉擇嚇。咁有時有啲嘅信仰嚟講話，呢個神咧係神聖不可侵犯嘅。你做一啲嘅嘢係侵犯咗我呢個神嘅話咧。哦，你就一定要死㗎啦嚇！咁所以即係有好多呢啲咁嘅道德倫理咧，其實咧喺唔同嘅文化、唔同嘅宗教裏邊，或者唔同嘅社會嘅裏邊都有佢哋自己嘅規範。咁呢個倫理學咧就係去研究整個嘅系統，OK。但係當我哋講到道德嘅時候咧，通常咧我哋知道咧，人喺某一個嘅處境裏邊。我哋要點樣作一個嘅道德嘅判斷，以至到我哋能夠有嗰個回應同埋嗰個行為。咁所以咧喺日常嘅例子嚟講咧，就係到咧嚟講道德嘅話咧，就報稅咧就唔好作弊誠誠實實。咁呢個係一個好實踐性，係一個處境性嘅嚟到一個嘅理解。但係當我哋講到話咩叫作弊咧？點為之係作弊係錯咧？有啲個作弊會唔會係啱嘅咧？咁呢啲係一啲嘅理論上面嘅嘢咧。咁我哋係從一個嗰個理論或者係一個嘅倫理嗰個層次咧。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嘅一個個分別。OK。咁咧就嗱，再睇翻落去嘅時候咧，咁所以咧喺倫理學嚟講咧，就有三個大嘅傳統啊。其實more than呢三個嘅，但係咧即係幫助大家解釋嘅時候，其實咩叫倫理就係一個嘅價值嘅追求。價值嘅追求咧，就基於你自己對於嗰個價值觀，呢個價值觀咧，亦都係關乎到大家嗰個嘅世界觀啦，你嗰個人生觀啦，係咪？有啲人咧，我彈吉他對某啲人嚟講咧，覺得咧冇價值。係嘛？但係人哋揾錢佢覺得好有價值。但係問題咧，我係要侍奉神唔揾錢嘅，你會覺得我冇價值嚇。所以每一個人都有佢自己嗰種嘅價值嘅理念嘅。OK。咁但係籠統啲嚟講咧，都可以分類為依幾個。第一個就係後果論，就話先睇結果先嚇，consequentialism 就話到咧，你從嗰個後果嚟到去判斷你所做嘅行為嚇。咁當然啦，我唔會批評佢係啱定錯嚇。咁但係好多時，好多人都係要有一個咁嘅思維。第二個咧就係義務論，係睇規則啦。如果你話我係一個先生咁話咧，我有一個嘅義務喺度咧，將要教嘅嘢就教俾大家，係咪啊？我唔理你係啱定錯嘅，總言之咧，呢個係一個嘅我嘅身份、我嘅義務、我嘅責任嚟到去做呢樣嘢嘅。OK。我唔做咧，咁我就喺倫理嚟講咧，我就唔啱噶啦。OK。第三個咧就係德行倫理啦，就係德行倫理就 virtue，即係話咩叫聖潔啊、公義啊、憐憫啊，或者一啲誠實啊一啲嘅呢啲咁嘅一啲嘅德行咧，你點樣去追求啊？或者喺羅馬嚟講咧，勇氣係一個好受追捧嘅一種嘅 virtue 啊，一種嘅美德。咁點樣了？咁啲人嚟到去 define 啦，呢美點為之係勇氣咧？點為之係謙虛咧？咁然之後咧，按照佢哋大家啲咁嘅理解咧，嚟到去喺佢哋嘅行為嚟到表現出嚟。咁咧，所以咧，即係其實講到倫理咧，其實都係真係一個好複雜嘅問題，尤其是咧去到應用咧喺唔同嘅處境啦，例如話喺婚姻嘅處境啦，喺生仔唔生仔嘅處境啦，喺個安樂死嘅處境啦，總之好多好多嘅應用問題。所以講到倫理嚟講，就分開兩邊啦嚇。你嗰個倫理嗰個系統係咩嘢先？然之後呢個系統應用落去唔同嘅範疇，又會出現一啲咩嘅情況咧？咁樣樣。
咁咧，咁咧喺呢個倫理嘅實踐咧，但係無論你中意唔中意都好，倫理咧，我哋每一日咧都要面對同埋經歷嘅嚇。例如喺醫學上邊啦，我做醫生嘅，我一定會有嗰個倫理嘅守則㗎，係咪啊？唔可以亂嚟嘅。做生意都一樣，係咪啊？咁人工智能都需要嘅喎，係咪？因為呢個人工智能，呢個機械人或者呢個系統，佢係幫你嚟到做生意，或者幫你去檢查嗰啲嘅病啊嘛。你冇可能冇嗰種嘅倫理嘅守則喺度㗎，係咪先？你判錯症或者係或者係即係你唔達到嗰個倫理嗰個要求嘅標準，你點可以用佢咧？係咪先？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嘅，所以喺個倫理上面嚟講咧，喺一啲嘅即係喺好多嘅嘢都係需要嚟到去探討嘅啊。咁咧就咁咧就第二個就係道德同埋倫理啦。道德咧就係頭先我講咗嗰個嘅倫理啦，係一個系統，係一個嘅概念啦。但係講到道德嘅時間咧。但係講到道德嘅時間咧，就係咧講到咧係關於對與錯嘅認知，以及咧我哋點樣樣嘅同人哋相處嘅時候，引導我哋嗰個選擇行為同埋同人嘅關係。咁咧呢個係一個好處境性㗎啦。第一，有三個嘅，你話第二個例子啦嚇，唔好同人説謊嚇，因為咧要誠實啊。咁呢個係一個我哋生活行為一種嘅要求。咁咧第二個咧就話到咧幫助有需要嘅人，因為咧憐憫嘅感覺係啱嘅咁嚇。咁通常呢啲咧籠統地咧歸納到有三個好大嘅要素，就係點樣樣？第一要有同理心。例如話你見到一個人根本咧就可能或者俾架車撞低咗嚇，過馬路咁嚇，你好似自然咧就去幫噶啦。嚟最近香港咧發生件事情啦，話有個漁夫咧去救起三個人嚇，一個爸爸、一個媽咪同埋個仔啦嚇。問佢嘅時候，佢話冇喺嗰個位，我就要救就救㗎啦。因為即係其實呢個係好自自然嘅同理心咧，係 trigger 咗出嚟嘅，佢時候再去救下。咁而呢個責任感啦，因為呢個基本上人嘅責任嚟嘅，即係咧惻隱之心，人皆有之嚇。即係你唔即係咧，如同埋個同理心入到咧，你換轉你自己喺嗰個位嘅話咧，你都期望人哋救你㗎，係咪先？咁所以個呢個咧，其實咧，即係係一個好大嘅因素，以致到咧，我喺呢一個嘅處境裏邊咧，嚟到去有相應嘅行為。咁第三就係嗰個處境啦，係嘛？咁嗰個處境都有關係嘅喎。例如話，我上一次我都講個例子，就係到我個仔讀書考試翻嚟得75分咁我就要鬧佢啊，定係要去安慰佢咧？咁嗱，呢個都係一個道德嚟嘅喎。點解咧？即係就話到我對我個仔，雖然係我個仔啫，都係有個人啦，係咪先？咁我點樣樣嘅嚟到去處理鬧佢？咁根本咧，佢哋話佢琴晚讀書讀得好夜㗎啦，我鬧佢，咁咪好冇道德咯，係咪先？阿仔咁辛苦咯嚇，考個成績出嚟唔好，其實都唔關阿仔事嘅，因為連全班個個都考60分嚇，佢考試翻嚟，佢有75分啦，應該最好㗎啦，係咪先？咁所以其實好多嘅處境嘅嘢都會影響到咧你嗰個道德嘅判斷嘅，所以咧亦都唔係話一定會有一定嘅規矩話一定係咁做或者一定唔會咁做嚇。咁所以大家會分清楚個道德同埋倫理之間嘅關係。咁好啦，咁咧就嗱，呢度有啲嘅比較啦嚇，道德同埋倫理啦嚇。喺基本嘅意義上邊嚟講咧，人嘅實際嘅相信並且實踐對錯嘅觀念嘅規範，咁啊，所以係一個比較個人性嘅。咁而道德嘅研究啊、推理咧，就係一個嘅倫理咧，就係一個比較嘅系統性嘅啊。焦點咧係講嗰個行為一個規則或者習慣。咁咧第二個焦點係講個框架同埋背後嗰個理由。第三咧就係來源咧係文化、宗教、家庭同埋個人嘅信念，咁所以咧呢個咧未必一定有得跟嘅喎，係咪啊？我祖宗一路都係咁做嘢法㗎啦，係咪啊？點解你會話我錯嘅咧？係咪啊？你點解話我唔禮貌嘅咧？咁嚇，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個人同埋好文化性嘅，但係去到一個倫理嘅話咧，就比較一個抽離嘅思維咧，就話到一個哲學、神學同埋一個嘅反思嚇。咁你去到嚟話例子講大話係錯嘅，咁啊冇得講噶啦，係咪？但係話講大話係咪一定係錯嘅咧？
係咪有例外嘅咧？咁嚇，咁即係呢個都係俾一啲嘅思想家啦去諗噶啦嚇。咁OK，咁日常嘅表現咧唔好作弊偷竊咁就傷人呢啲啦嚇。咁但係咧，即係喺嗰個嘅倫理學嚟講咧，就會問多啲噶啦嚇。咩叫作弊啊？咩叫做公義啊、公平責任啊？點樣樣你嘅理解？點樣先至嚟到去處理？OK。咁呢個範疇咧係具體嘅生活實踐，OK。咁另一個範疇咧就話都比較大啲噶啦，係喺個成個醫學嚟講嚇，因為都需要嘅，因為整個嘅醫學或者整個商業嘅機構，你冇一種嘅倫理嘅規範嘅話咧，你好難咧將呢啲咁嘅嘢咧就擠落喺嗰啲嘅法律嘅條文嘅裏邊嚟到去 enforce 佢噶嘛。咁所以咧，其實兩邊都有佢自己嗰種嘅側重點嘅，OK。咁咧而喺個基督教嘅觀點嚟講咧，就係忠心遵守神嘅誡命，而咧喺嗰個倫理嚟講咧，就係思考點樣將神嘅話語同埋聖靈嗰個應用喺嗰個嘅決策嘅裏邊。